其實監製係一樣咩嘅工作嚟嘅咧？教授呢個問題有水準啦，即係好多人都想試下監製做啲咩嘅咧。如果你想知道一個監製做啲咩嘅時候，你首先要搞清楚電影監製喺電影製作裏邊係負責一個咩嘅崗位。教授，我可唔可以問你一個醫學上嘅問題？好，你知唔知鳩毛我哋做咩？哇，咩毛啊？鳩毛啊！我哋有啲同學喺度啦，同學。係，唔好意思啊，爭啲唔記得咗有女仔喺度。係啦。咁我問清楚啲啊嚇，你知唔知道陰毛係我嚟做咩嘅咧？啊，你冇理由唔知啊！陰毛咧好鬼怪啊，生得醜又易甩喎。你偶然噏住佢咧，又會臭。如果你選港姐啊、亞姐咁咧，你去到泳衣環節就慘啦，因為咧佢可能會兵分幾路咁叉出嚟，係好尷尬。但係點解咁核突嘅嘢都有存在嘅價值咧？有喺發生性行為嘅過程當中，身體同身體係會發生碰撞，有碰撞就會有摩擦。陰毛喺呢個時候就發揮最大嘅功效，愛嚟緩衝呢一種摩擦。你試下剃晒佢啊！下次到你發生性行為嘅時候，你就會好痛。電影監製就係負責緩衝人與人之間崗位同崗位之間嘅摩擦。普通嘅電影監製即係等於2-3條陰毛。一個好嘅電影監製就係一執陰毛。